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又来到我们猫向编辑部的 YouTube Channel 频道。录的时间是2021年的5月13号。首先这里有澳洲真必斯。你好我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纽西兰的义德台阳。大家好啊。同埋我家陈生的大家好。大家喜欢我们的节目，除了来到大台猫向编辑部，还可以去二台正向部和三台西冷气那里点赞、分享和订阅。将一个齐抗疫、拼经济、反滥炒的信息传扬出去嘅。好啦，我哋今节咧就讲一讲吓，中美俄啊，近来喺联合国上边嘅事情啦。咁亦都睇到一样嘢咧，就系咧啊，真系好不幸地咧，中美俄外交僵局咧，应该都好难解得开噶啦。目前为止，嗱咁讲翻啦，美国国务卿啊布林肯咧，上星期咧就同中国同埋俄罗斯嘅官員會晤啦，咁佢咧當時就講啊，如美國將對違反國際規則嘅行為咧做出強而有力嘅回應，同時佢承認咧美國啊喺特朗普政府時期咧有違反國際規則嘅行為。老實講，其實拜登都唔可以講話冇嘅嚇，不過佢梗係講啊前任嘅特朗普先啦，係嘛？咁你講翻啦，其實咧。有中國有咩高官呢？嗱，中國當時咧就派咗外交部長王毅，咁俄羅斯咧亦都係派外交部長拉夫羅夫嘅。嗱，咁其實咧呢兩位高官咧分別對美國進行咗外交上嘅抨擊啦，就話美國虛偽，就話咧成日都話嚇要維護西方主導嘅地位，其實啊就係想自己啊定義國際規則。咁一向都咁啦，老实讲，美国佬不嬲都咁嘅样噶啦。嗱，咁其实咧呢啲争论咧发生喺中国主持嘅联合国安理会一次视频会议上边啦。咁啊呢次会议嘅主题咧系开展多边合作，以应对疫情同埋全球变暖等等嘅共同威胁啦。某种程度上嚟讲咧，我就觉得啊，其实就系布林肯同埋王毅之间的再次较量。大家要记得两个几月前呢，王毅作为中国的一个高级代表团的成员呢，在阿拉斯加的一次会议上面就对美国进行了批评啦。咁呢中国呢那一次呢就被视为一种叫做脱稿式的叫做批评。有人觉得是英雄行为，亦都有人觉得好似词锋犀利得滞，咁 anyway 咩人都有咩嘅唔同嘅谂法，咁我觉得咧尚算合理嘅，上次嗰啲批评，咁其实咧当然啦，纽约时报梗系唔系咁讲啦，纽约时报就咁讲，佢话中国政府啊，其实啊就系谂住咧用王毅同埋杨洁篪嘅说话咧煽动国内嘅反美情绪同埋民族主义，不过咧，我哋睇翻上星期嘅会议咧，使用嘅错误词咧，同埋语气咧，更加外交，即系咧比较平缓一啲啦。咁都好嘅啊，但系你要睇得出，布林肯咧，同埋王毅，仲有就系拉夫罗夫之间咧，亦都系存在住好明显嘅分歧。呢啲分歧咧，就意味住咧，连联合国嘅安理会啊嘅大国之间嘅僵局咧。唔会好快得到缓解嘅。嗱，喺安理会举行嘅同一周咧，布林肯其实咧就喺英国同七国集团嘅外交部长见咗面啦。咁咧，佢哋亦都系老生常谈，讲嘅嘢就系一样嘅啫，就系捍卫民主价值同埋开放社会。而且咧，佢哋讲咧呢啲系十分重要嘅噃。吓，咁咧呢啲亦都系拜登政府决定喺人权。同埋网络信息呢啲咁嘅问题上面咧，加强向自己嘅盟友表达对于呢啲事宜嘅重要啊。咁咧，你知道啦，特朗普政府嘅时候咧，曾经淡化同埋忽视其他问题嘅。其实咧，大家知道，而家拜登虽然咧口上边讲嘢好似比较温柔一啲，我觉得其实咧，佢对于中国同埋俄罗斯发起嘅挑战咧，不亚于特朗普。作为拜登政府另一个明确嘅信号咧，
就是布林肯亦都訪問了烏克蘭，他在那裡呢承諾會支持烏克蘭反對俄羅斯支持的叛亂。自從2014年以來，這場叛亂已經令到 1.3 萬人走了了。布林肯呢在這個安理會上面的講話就堅稱，聯合國依然是世界上維持道義的一個重要力量。聯合國自二戰結束後就成立了，一直都是擔當著維持現代歷史上最和平最繁榮的時代的責任。但是他面臨著重大的挑戰和嚴重的威脅。我想他說的東西其實就是針對中國的，因為他說民族主義再度流行，鎮壓正在上升，國家之間的對抗正在加深，所以基於國際社會的規則，我們一定要認真對待的。民族主義其實老實說西人沒有嗎？大家要看一看美國沒有嗎？你西人發明的民族主義是還有大家記不記得有一個名詞就是疫苗民族主義，就是形容美國的最近的是吧？英國也是，美國就是輝瑞，英國當然阿斯利康，是吧？不是，其實他說國家之間對抗正在加深，是誰造成的？好像 有些國家在挑釁的，是吧？那布林肯還說有些人懷疑多邊合作是不是還有可能，那美國認為多邊合作不單止有可能，而且勢在必行，但是你有排十這個殘局，特朗普就是不斷地想消磨這個多邊主義嘛。其實拜登也有排搞，老老實實說。那布林肯還說美國在應對這個19病毒和這個氣候變化為全球帶來的威脅上面，跟任何國家都會合作，包括那些跟我們存在嚴重分歧的國家，當然他就指中國啦，這個都是。咁佢同時亦都向中國同埋俄羅斯咧發出明確嘅警告啊！佢就話：當我哋睇到一啲國家咧破壞國際秩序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咧扮睇唔到同意佢哋嘅話咧，或者任意由得佢哋違反規則嘅話咧，咁係唔得嘅。美國一定會做出強而有力嘅回應。佢咧其實咧亦都冇提出任何新嘅立場嘅啊，但係咧。好明顯咧，就係尋求等佢嘅盟友睇到一樣嘢，就係拜登政府會致力於特朗普以前嘅外交政策嘅一啲缺失，即係咩咧？佢外交缺失有咩嚇？外交政策有咩缺失咧？就係經常貶低聯合國，同埋就係咧經常踩盟友嘅台，而且經常叫盟友勒索，喂，俾錢啊！记唔记得啊？以前佢叫罕日，唔该你俾钱啦。北约亦都叫俾钱吓，咁咧特朗普咧亦都带领美国走上咗吓，俾人批评为破坏多边主义嘅单边主义者嘅名声啊。所以咧，而家咧睇到布林肯咧，亦都系同拜登一齐咧想搞翻好啦啊。嗱，我哋知道近年嚟咧，其实咧特朗普咧做咗好多嘢咧，都系几不堪下喎。嗱，连纽约时报都话退群啦，系嘛，做咗好多退群嘅事情啦，所以咧令到咧盟友同埋国际社会睇到咧特朗普系破坏咗原来嘅世界秩序嘅。不过咧布林肯咧今次又重申一样嘢，佢就话咧我哋咧要等世界睇到我哋啊系好重视我哋嘅承诺嘅，亦都要通过我哋嘅行动来判断我们有没有遵守承诺。那他当然说啦，你看看我的老顶拜登重新加入这个巴黎气候协定，还有停止了特朗普退出世卫的决定，以及寻求重新加入联合国人权理事会，这些都是我们一直做的事情，而且已经做得很好的了。那他继续说，我哋美国亦都正在采取几个步骤，同埋咧，我哋每个步骤咧都系做得非常非常咁谦卑嘅。
我哋会解决我哋民主制度当中嘅不公平同埋不平等。而且咧，佢就话啊，美国人会公开透明咁解决不公平同埋不平等，令到全世界人都睇到。虽然呢啲系家丑啊，虽然系好痛苦啊，但系咧，我哋都会揭露晒出嚟噶。咁讲啦，但系种族歧视问题好似一直都冇解决到。我唔讲以前 DBLM 受压咧，系嘛？系的确咧，你系有立法做好多嘢，但系好似唔系好够，即系我觉得啦吓。嗱，大家要知道，中国咧系今年五月嘅时候咧就会成为咧联合国安理会嘅轮值主席国。咁王毅咧就话咧中国咧系会遵守国际法，同埋好负责任嘅做个世界公民。不过佢咧冇提到美国嘅名字，而系咧讲咗一样嘢，就话咧有啲国家咧就咧自己喜欢定规则，为少数人谋福利、谋特权。咁啊，某啲国家可能就指某国啦，即系美国啦。我谂就系、是、嗱，咁王毅咧继续讲咯，任何国家咧都唔应该指望其他国家输嘅。其实咧，亦都反映咗中国对于美国试图压制中国嘅发展咧嘅一种控诉。咁啊，当然啦，布林肯话冇呢件事啦，吓佢话边有咁嘅事啊，吓、啊、我哋冇压制你啊，卖嘢俾你啫，系冇错，我哋冇压制你，不过咧唔卖嘢俾你，而且唔准我哋盟友卖嘢俾你，唔系压制啊，咁啫，系啊，夹乜咧佢？嗱，咁咧，拉夫罗夫咧喺批评美国同埋佢嘅盟友嘅时候咧，好直接、哦，咁佢就话咧。布林肯所讲啊，基于规则嘅秩序啊，其实啊就系、是、西方打压其他佢唔中意国家嘅幌子嚟嘅啫。啊，佢咧尤其批评美国同埋欧盟对于俄罗斯啊一系列嘅经济制裁，因为一件事就系咧俄罗斯同欧盟意见不合。嗱、啊，咁拉夫罗夫咧就讲咧呢啲所谓制裁啊，就得一个目的。就是咧，想毁掉啊佢嘅对手，所谓嘅对手啊嗱，所以你睇到咧，其实咧上星期啲会议啊，都系针锋相对嘅，好似咧都几强喎嗰阵味啊，火药味强。不过咧措辞咧啲 wording 咧就唔系好强硬嘅啫，不吓、啊，但系有骨嘅，每句话都有骨嘅啊。咁啊，可能大家之前啊，尤其是中国同美国啦，喺呢个阿拉斯加叫做吓针锋相对啊，可能觉得啊。都今次咧就用翻第二种方式去表达自己意见啦，啊，咁都系一样嘢。中美俄咧三个国家咧，其实咧之后都会继续交锋噶啦，外交嘅僵局咧唔系咁容易缓解嘅，啊，咁啊只可以吓、啊、我哋拭目以待啦。希望咧大家都知道吓、啊，人类咧系命运共同体嚟嘅，咁多争斗咧，啊，好似西式咁样。好似西式民主咁，成日都讲话啊，我哋普世价值点点点，但系咧有啲都系幌子嚟嘅啫，都为咗压制其他国家嘅啫。好，咁今次节目时间嚟到呢度先，多谢大家，拜拜。拜。